會介紹一個嘅呢個自製嘅飛信通販賣機啦。咁佢好似影唔晒，係咁嘅樣嘅。咁咧就呢個係入錢㗎，跟住呢個推咁就有嘢接出嚟。咁就係 Endstone Out 同埋 SR 咁就1蚊同埋3蚊啦。咁首先就試Endstone 啦，我就1蚊落去，咁跟住就撳啦，接佢出咗嚟。咁啦，呢個 focus 唔到，連音牌啦 M 係啦，咁跟住就試一個R。呢個係巴爾嘅眼罩，跟住咧 SR 就係要3蚊，攞入咗咁列咗出嚟啦。呢個係呢一番嘅衫，就可以再撳多次啦。而家就撳 N 啦。咁就呢個 N 嘅頂面啦，跟住就呢個係巴爾嘅衫上衣啦，跟住有 FR 啦，係啦，跌咗出嚟。咁呢個係交響 SR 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其實今日係因為即係出面太嘈，所以入咗房啦，加張被喺度。咁咧開得喺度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咁樣咧，佢撳就會彈翻出嚟啦。咁我而家就可以擺啲 stone 落去啦。咁點解可以每一次就係跌一個出嚟咧？咁咧就要咁樣擺啦。跌咗出嚟。即係咁一前一後咁樣擺，係啦。咁咧就全部都係咁樣擺啦。呢個係 R， 好多 R 都係巴爾嘅，我想講。係啦，咁就冚埋佢。咁就咁啦。咁就再試多一次啦。咁我就輕輕地咁樣推上嚟，推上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兩粒都跌晒出嚟啦。呢個兩面啦，有 focus 唔到嘅。跟住咧就試 R。呢度。跟住就呢個啦。呢個 D 一框嘅衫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自製嘅飛信通販賣機啦。咁今次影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